聽下，聽下。買啲過嚟。沙灣薑埋奶，鳳凰奶糊，又係奶糊，食咗好多奶喎。我咪 BB 嚟嘅喎。早餐喺全記食早粥。大家好，我係 Alan， 今日同大家西關老街一天遊揾美食。呢個係原產地荔灣艇仔粥，豬皮肉片，呢個係鴛鴦腸，呢餐早餐24蚊，唔錯出品。龍津東路啊，廣州美食一條街。聽下，聽下就係幫襯。好。午飯食香群，老街老巷啊，門面一啲都唔起眼，但係就有米芝蓮嘅推介，上榜大眾點評。佢呢個 menu 啊，可以用殘舊嚟形容啊！呢個係啲葱油，係啊，呢個得㗎，呢個係啊，將來梗係有啲葱油淋落去。呢個係呢個嘅招牌嚟喎，呢個係咩啦？就係蓮藕。我中意蓮藕，一定要用章魚嚟落，係生炒菜心，係嗰種蒜蓉嗰種味道。買啲過嚟。得唔得啊？啲綠汁個閪！夜晚啊，去食沙灣薑埋奶，夠晒滋潤。沙灣薑埋奶係糖水鋪個老字號。沙灣薑埋奶。仲有啲咩？鳳凰奶糊，呢又係奶糊，食咗好多奶喎。我咪 BB 嚟嘅喎。嚇，馬蹄沙。係啊，呢個好少糖水鋪有做嘅，係呢個好食㗎。大家中意我哋介紹，請多啲互動。呢個係咩啊？馬蹄沙，哦，呢個馬蹄沙凍嘅，呢個係薑埋奶。薑埋奶啊，夠晒滑，甜度同埋薑味都適中，我會再幫襯。馬蹄沙睇個樣都夠滋潤啊！好唔好食啊？哇，薑埋奶好正啊！下次嚟再幫襯過。嚇。食完出店外邊同街坊吹水，天南地北乜都傾。個老細，佢話你呢度條女喺嗰邊啊嘛，經過呢度都話唔間唔見。有，係啊，坐飛機，坐飛機可以咁啊好啊。都話你係做傳媒得，都嚟揾我嗌住你識一年嘛，冇所謂㗎。哇！我嗌個人帶住你得㗎啦，肥妹仔有閪所謂啊！佢一學。我睇下。就喺廣州家常與結尾同大家講拜拜啦。